Hello，大家好啊！上個禮拜原來我唔記得咗開 live 咯，跟住咧就飛啦。本身我係諗住唔係停咗一個禮拜定兩個禮拜，我唔記得咗啦。因為準備要去韓國之前，你知道我扶老攜幼去噶啦，咁啊真係要準備好多嘢。跟住之前又未有時間安排，咁好多都係去到當刻我先準備嘅。咁係唯獨不過好彩一路之前都上網揾到啲資料，係譬如包車點去啊。好彩冇去滑雪，因為咧嗰日本身諗住我哋去滑雪嗰日咧，我喺唔知咩 K 碌定 K 碌 KKday 係咪 K 碌係啦，咁我諗住揾啲local tour 啊，咁啊當日去即日來回滑雪啦咁。但係原來咧唔知要7點幾喺唔知邊個站度集合，哇！咁即係我要5點幾起身嘞喎。跟住我諗下都唔好就算啦。其實如果要去滑雪嘅話，我就應該其實 book 一晚 stay 喺滑雪場嗰邊係啦。但係諗下，都係唔好，真係好攰。跟住嗰日咧，我就上網睇就要去睇下去邊度可以行下街，因為我之前嗰日就包車。咁包車揾咗個都我覺得唔貴，因為我隔過幾間價咧，就話有啲就要1,700蚊人民幣咁，係，但我睇過咧係用韓圜去兌平啲嘅。咁呢個咧就大約1,500蚊啦，兌翻1,400-1,500蚊兌翻港紙，係啦。咁佢部車第一日去機場接我嗰時都靚嘅，好大部，係啦。跟住機場去，我今次住喺江南嗰邊，都係圍起400蚊港紙啦，係，但部車舒服嘅。係啦，咁我見嗰個人老老實實咁，所以我第3日就安排咗去嚟接我哋一齊去包車玩啦咁。咁咧就去咗草泥馬，係啦，冇咩事都唔好去，都污糟嘅。但係好得意，可以真係你俾你拖住隻嘢周圍行咗一個圈咁咯，我覺得幾得意。跟住第二個點去咗邊啊？我諗下先。去咗睇咩鐵路自行車，咪踩，好攰啊！原來，但我覺得幾得意嘅，幾新奇嘅呢樣嘢。跟住第3，其實去完2個景點都冇乜地方可以去。我係咪仲有個景點去咗咧？死啦，唔係好記得添。跟住踩完單車，好似冇啦，因為我哋好晏先出發，定去咗3個都唔記得，要睇翻啲相。最後就話想睇埋冰川，但係 over 咗時間嘅，咁就俾錢咯咁。但係佢幫我哋買晒啲飛咯，咁零計好似都50幾萬韓圜啊，即係對幾多錢我唔記得啦，50幾萬韓圜，可唔可以即時上有得睇嘅咧？哎呀，唔識計數，通常我會即時兌換咯，係啦，得唔得㗎？睇下先啦。啱啱頭先係咪停咗㗎？我唔知我。晏少少睇翻個直播先，差唔多3000蚊港紙，咁就包埋晒啲入場券啊，同埋 over 咗嘅時間，係啦。咁但係舒服嘅，因為我哋全程喺架車度瞓㗎嘛。係唯獨咧去到草泥馬來，因為咧我仔咧即係個司機哥哥就俾咗嗰啲吸引嗰啲咧，佢有一個 point，佢我心諗大鑊啦。因為其實你要行完成個草泥馬嗰個樂園咧，我諗要4個鐘嘅。咁其實我哋去車程都個幾鐘，跟住其實都逗留到點幾嘅啦。如果行運咧，我諗要3-4點。其實我哋去唔到其他地方啦。跟住喺度喊又剩啦，我都忍唔到嘅真係。咁但係佢阿仔有樣嘢進步咗，就係佢好攰，但係佢冇發脾氣。因為以前同我老公去旅行咧，佢一攰咧就會不停咁發脾氣喊嘅啦，又喺度掠呢掠。但係今次佢冇嘅。但係唯獨做唔到，即係完成唔到嗰啲 point 咧，佢就會發脾氣喺度，係啦。咁所以其實搞到我咧，下次去旅行我都唔係好想帶佢，好老實嘅，因為去旅行我想放鬆。咁其實佢都係主要打機。我自己其實而家都唔知點樣去面對，即係佢越嚟越大個，開始有自己嘅思想啦。咁其實我覺得係仲難過之前教佢嘅。係咯，但係我都會再嘗試咯，因為做阿媽真係辛苦，真係辛苦晒啲媽媽，尤其是湊住即係呢類型嘅小朋友啦，係啊，真係好攰。跟住第2日我哋咧就去咗着韓服都唔係好凍，不過影啲相我唔知佢執完出嚟係點嘅，啲衫都貴嘅。
即係同埋我可能我哋又遲去咧，一早俾人 book 晒，啲人真係9點鐘到，我諗到嗰度，跟住已經揀晒啲靚衫啊，去影相。咁去到得翻我同我契媽嘅時候，應該得翻嗰啲咯咁。係啦，影相都有影咗2個鐘嘅，影相我都唔係好記得幾錢，我諗都係好似影一租一套17萬won咯，即係最靚嗰啲啦，2套30幾，咁影都係影好似係廿幾30萬won，我唔記得咗，因為我有俾訂佢係啦。跟住就去咗，跟住嗰日咧，我哋就問嗰個司機，我就話：咦，如果我哋想去行歐，初頭想去行歐嘅，但係佢話喺麗州，但係好遠嘅，佢驚我哋 call 咗車入去咧就冇車出翻嚟，係啦，除非啲人包車入去。佢話：或者自己揸車。我話包車，咁你哋喺度等。佢話係㗎咁樣。咁佢話唔划算。咁呢個司機都好老實嘅，佢都話咁樣就會唔划算咯咁。咁但係都咁我又問佢話：如果啲人冇 book 你即日來回滑雪，佢話有㗎，平一家大細，有啲就小朋友上去滑雪咁，但係啲老人家嗰啲就唔會唔會落車，咁佢哋咪喺架車度休息咯咁。咁佢都係唔划算嘅。但係如果自己去，佢話都係建議我哋 local tour 咁樣去啦。但係我覺得好攰咯。跟住咁我就問佢有冇啲係當地設計師，即係行歐嚟又唔得啦。咁我又唔想行啲商場，咁我冇啲係當地設計師嗰啲品牌去睇。佢話有啊，原來去咩漢南洞係啦。咁我就上網揾啦，漢南洞有啲咩當地設計師品牌咁啊。因為你就算 call Uber，你都要揾個地方俾我哋落車啊嘛。咁咁啱咪停咗個斜路度有，跟住我就見到一間叫唔知咩 YY 嘅品牌啦，咁似大 IT 咁嘅感覺嘅，咁入到去，哇！啲衫好靚喎，啲鞋都靚，不過着得唔舒服，我冇買。咁啊，一條design 好靚，啲質地都好靚嘅褲，我諗大約平咗折咗都要2000蚊港紙。咁當然我睇一睇就算啦。咁因為我覺得係冇必要啦，即係買行但係啲料靚嘅係啦。咁繼續行。咁啊行下啲細鋪仔，有間買件初頭以為係真皮，原來都係 PVC 皮，但係佢做得好真嘅。但我 cutting 好靚嘅，咁折咗都係1000蚊，我覺得哇都抵喎！即係如果買 cutting 嚟講，買料嚟講，我覺得值嘅。因為我買衫都好厭尖，知阿契媽又做歐洲時裝，咁其實我都唔使點買衫，喺佢間鋪買衫。我想揾啲咩衫，叫佢幫我揾咪得咯咁。所以我就諗應該都冇嘢買，因為去日本又都買唔到。我以前去韓國都係行東大門批發啫嘛，即係行咩 APM 嗰個叫咩 APM Lust 係咪嗰邊啊？係啦，應該係咁嘅名，唔係好記得。APM 有好多個名，但係一定唔係零售嗰邊行批發嗰邊，因為嗰邊會多嘢行啲。但係好似好逼嘅。鋪同鋪之間，你真係要行勻咁多層咯。咁但係今次咧，我好彩冇去，就去咗漢南洞啦，係啦。咁都有好多收穫。咁真係有啲真係當地 design，真係有啲年紀大少少，但係佢真係有部衣車喺間鋪度，佢會幫人改衫啊、設計衫啊咁樣。我覺得都幾得意喎，因為其實香港係冇呢啲地方㗎，但係反而韓國係原來喺一個小區度會有呢啲咯。咁下次我都會想去行呢啲地方咯。咁我跟住問開我妹就話有個叫聖水洞嘅，原來都有呢啲牌子，但係佢話仲潮啲。咁我係咪要潮咧？我唔係要潮喎，我想要型喎。係啦，又啲料又要靚少少嗰啲咯。咁所以下次有機會再行，但下次有機會就唔好再住江南。江南嗰邊係靜啲，但係都幾唔方便。同埋韓國一塞車真係好大喎，佢無時無刻都塞車嘅，我覺得過咗7點又塞車。咩3、4點又塞車，基本上，但係我又唔想搭地鐵好攰，因為佢哋啲地鐵站中間咧，站與站中間距離好遠啊，多數都係 call 車，係啦，咁 call 車都方便嘅，但係去啲遠嘅地方就真係要小心，因為你有得去可能冇得返㗎，咁最好包車咯，咁如果包車幾咁包我都覺得值嘅，咁仲有啲咩特別嘢冇啦，即係如果。因為我上一次去韓國係幾時啊？係仲喺觀塘嗰陣時啊？等我諗下先。Covid 前拖口罩，仲通關，
嗰陣時好似我去埋韓國之後咧就要 close 啦，係啦，我諗都係咪19年咧？好似係19年去到而家咯。咁其實都好大轉變啦，韓國。下次有機會都會再去。我反而覺得好似中意去多過日本咯，但係要真係夾啱減價時間啦，跟住就買咗對毛毛嘅 boot，好似 UGG 咁嘅款嘅，但係哇500幾蚊減價咁平，佢好似半價定做緊6折咯，哇真係好平！如果我會留多一日嘅話，我都係會去翻嗰度，不過仲大鑊嘅，好似真係行到腳，因為佢好多斜路啊。咁我妹就話聖水洞嗰度咧，就冇咁多斜路，唔使行得咁辛苦。佢啲斜真係好鬼斜嘅，即係我哋啲老人家膝頭哥頂唔順啊。後生得，但係如果我諗，如果夏天去，咁咪熱死人咯。你諗仲要行斜路喎，但係冬天去都辛苦，因為你去到每間鋪都有撩起哇，你要除褸，跟住有啲嘢又擺到一抽二掕都唔知擺邊。最好同老公去啦，佢咁有個人拎嘢係舒服好多，行都行得舒服好多。我記得我睇下先，第3日夜晚係咪咧？睇下先。第幾日咧？我第一晚落機，第2日咧就去咗影相。係第2日夜晚我就去咗約咗間整眉同整眼線啦。大家有見我 post 喺個 story 度啦。咁唐眉咧而家已經甩晒，佢都冇乜甩焦幾好嘅，我覺得係啦。佢就同我轉咗少少色，佢話我之前嗰隻偏灰，我嗰隻係咩咧？灰啡係啦。咁佢話都偏深色，同我話不如就試下改色啦。我 OK 嘅，咁佢同我改咗隻卡其色落去，冚咗色咧就淺咗係啦。但係佢哋都係唔識講國語嘅，都係用英文溝通。跟住咧就做眼線，係整眉我都覺得同我心諗做眼線大鑊咯。咁同一時間落，即係韓國嗰啲舒緩膏其實真係冇乜料到。咁整眉我都覺得頂到好似紋身咁啦，但係去到眼線，哇！我真係嗰嘢咧，好似俾人咧喺個肉錘砧板上係咁解開嗰種感覺，我真係頂唔上。我都痛到要揾嘢攆住啊嘛，我都忍得痛噶咯喎。你諗下，都係下次唔好搞咯，我真係覺得好痛眼線。跟住我係整完係瘀晒嘅。咁佢都好好，因為我話本身我淨係做條外眼線得㗎啦，咁佢幫我整埋條內眼線咧，其實都深色咗嘅。而家仲有啲瘀啊，你諗下仲瘀到而家。第2日咧係圍住個眼嘅 eye shadow 咯，紫藍色嘅 eye shadow 喎，即係契婆就唔係契媽就話因為整個 eye shadow， 我係啊免費整 eye shadow 咯。好彩我係揀去影相之嗰晚影完相先，如果我諗嗰日都影唔到相，如果第2日 book 咗。而家仲有啲瘀嘅。係啦，唔知幾時會散晒咧。我都有啲擔心因為其實瘀得勁嘅話咧，都會影響顏色嘅，係啦。咁冇嘅，下次諗下嗱，我2次去韓國，上次我都去韓國整髮線同埋整眼線，眉我冇整，都係好痛。下次都係我諗下，係咪自己整翻自己算咧？但係因為我年紀大又懶咧，我又唔想自己整，好傷神啊。咁可能下次我都係自己整翻會好啲，個人會開心啲係咪？但係要耐少少時間咯，因為做完一隻到一隻。其實真係 prefer 我自己幫你哋，即係譬如幫啲客人整眉，我會兩邊輪流做，我唔會做完一條完成咗先做另外一條，因為我知道咧做完之後，除非我唔敷另外一邊，如果唔係咧到呢邊少咗即係個消紅膏過咗去之後，呢邊會痛㗎。咁所以正常係一邊敷完到一邊，或者兩邊輪流做輪流敷，咁樣就會好啲，係啦。咁冇嘅都係另一個經驗啦，另外一個體驗啦。同埋放完咁都有㗎，我覺得皮膚好咗，係啦，個人舒服咗。因為我嗰日去行街嗰日，好似尾2嗰日咧，我真係瞓到點幾啊！仲要係我個仔都瞓到點幾同我一齊。跟住即係兩媽佢有幾攰，因為佢平時喺屋企咧，佢係8、9點咪趌醒㗎啦，跟住一係自己喺度打機，一係就係啦要去補習，係啦。但係嗰日佢可以同我一齊瞓，其實佢都好攰嘅。咁攰得嚟，佢冇發脾氣係有進步嘅呢樣嘢，係啦。但係唯獨其他各方面嘢真係要再諗下點樣教啊！我自己又冇耐性，即係我覺得呢個仔都係對於我嘅一個訓練脾氣嘅一個其中一個旅程嚟嘅，係啦。
呢段旅程，即係呢幾日咧，我自己都覺察好多嘢啊！點解佢會咁？點解我要咁？點解我唔可以？因為我都好攰，我真係冇即係耐性比較差啲去教佢，因為佢係要啲你好分析咁樣俾你睇。佢可以問我上次問我咩問題死啊！我又唔記得咗添，我唔知點答佢嗰啲問題。例如啲血點解會有衝力衝出嚟？跟住跟住佢問啲問題，我真係答唔到佢，係啦。咁可能要靠我老公嘅智慧先可以答到佢呢啲問題，我係答唔到嘅。係咯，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嚟緊就新年啦，咁嚟再見大家應該係我初四開始啊。今日收爐啊，今日或者聽日我收爐噶啦，係啦。跟住去到初四再見大家，再同大家拜個早，而家喺度同大家拜個早年先。咁就恭祝各位靚靚啦，新嘅一年青春常駐，身體健康最緊要，係啦。陣間講多樣奇嘢俾你聽。同埋日日都要開開心心，係啦。咁新嘅一年新嘅開始，所有嘅負能量唔好嘅氣都冇咗噶啦，咁就會好多正氣啦，為幫大家開心啲，開心、健康、快樂、婚姻美滿，有仔有女嘅生生性性，咁就同埋打工嘅步步高升啦。咁仲有咩呢？身體健康、龍馬精神，係啦。咁我都要祝我自己日日都開開心心。咁啊講開仲有一個好奇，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原來韓國有隻嘢叫咩 Deep Water， 咁係西梅汁，仲有隻西梅糖，就係話咩爆屎爆得好勁嘅。跟住嗰日咧，我就出咗去扮靚啦咁，跟住我個仔咧原來喺酒店度就自己飲咗支，佢諗住飲一啖啫，點知係飲咗一支，佢就肚痛。咁啊，我契媽都肚痛，即係去廁所咪係咁排便啦咁。咁我個仔咧就好搞笑，就話：哎呀死啊！佢唔知原來佢可能打緊機，急屎係賴屎賴咗落條底褲度，我都笑到。跟住總之佢哋兩個都係咁有得去啦。跟住去到我翻去，咁我嗰日咧就冇食嘢啦，好肚餓啦。跟住咧，佢哋翻到酒店冇食嘢，佢哋點解唔肚餓？我都唔知點解。總之我就肚餓，可能又緊張完就痛完啦。跟住我就經過 supermarket 就買咗啲生果啊，跟住又見到煨番薯，買咗番薯啦。跟住翻到去呢個人咧就已經冇乜，又攰又冇力啦。咁啊飲開罐可樂飲咗半罐，跟住又食咗一個番薯，食咗少少士多啤梨，跟住飲咗我支西梅汁，係西梅嚟嘅。跟住咧，我就開始個胃脹，跟住好多個肚放屁又放唔到，跟住個肚係痛，不停咁痛，我係痛到凌晨4點幾，仲要係陣痛喎，好似每30秒嘅痛，好似生仔嗰種感覺咁。哇！嗰種生仔陣痛嘅感覺，原來又俾我經歷多一次，我仲要係飆晒冷汗，我差啲真係想。係咪打112 call 白車啊？咁啊冇嘅，因為我覺得去到韓國我真係唔知點搞好，咁啊不停咁瞓喺張床度點嚟點去，又諗辦法啦咁終於4點幾瞓得着，第二朝起身先有得去廁所。哇！嗰種感覺真係唔好再經歷㗎，真係所以今次旅程咧，我真係好多好奇怪嘅嘢發生咯。但係即係如果我自己信佛嚟講，重業輕報啦。可能都要懲罰我，唔好鬧我個仔咁多啦，俾我重新經歷多一次生仔嗰種感覺，係嗰種感覺嚟嘅，即係我寧願聞多一次身都唔好去再經歷呢一種感覺。即係你諗下啲氣，我個肚係摸落去硬嘅，啲氣仲要係喺度走嚟走去，佢突然間又升又低，跟住氣又冇得放，跟住又唔出嗰種感覺咧，好難搞。咁呢個就係我今次嘅經歷啦。總之。好得意啊！今次啲感覺係啦，咁好啦，咁我哋過完年之後再見大家。